跟住落嚟呢，我哋有另一間參與計劃嘅學校崇真書院嘅代表歐國年博士同埋郭蔭南副校長呢，為我哋分享嘅。掌聲有請兩位。係各位嘉賓、各位衛生署嘅同工、各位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工，大家好啊！咁咧我係嚟自崇真書院，我係歐國年。咁咧一息間咧，我就會同大家咧講一講咧關於我哋學校嗰啲健康嘅教育工作嘅一啲嘅計劃。咁啊，副校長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呢個執行同埋咧點樣去檢討嘅。咁我先講一講咧，我哋咧有一啲嘅計劃先啊。咁咧係我哋咧都參考翻咧之前嘅一啲嘅數據啦嚇，即係透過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問卷啦，各方面。咁我哋發覺一樣嘢就係咧，真係需要全面提升我哋學生嘅健康，因為咧就我咁睇佢哋體適能咧都唔係幾掂啊。咁咧我哋發覺咧情緒亦都咧係爭啲，咁所以咧我哋咧將成個其實咧係7個學習宗旨嘅其中一個咧，我哋擺入去我哋個 major concern 嗰度啦，咁啊成為咗咧呢一個嘅週期嘅學校發展計劃。咁我哋建立學生健康嘅生活方式咧，係我哋其中一個 major concern 啦。裏面其實咧係關於咧身心靈，我哋都需要去兼顧嘅，包括咗飲食啊、運動啊、情緒啊、社交啊，同埋咧我哋喺間基督教學校啦，喺靈育上面啦嘅一啲嘅培養啦，仲有發展佢哋嗰個嘅生活嘅習慣。其實咧係健康嘅生活咧，根本上就係我哋教育嘅一部分嚇。咁所以咧係我哋咧都係好重視嘅。當然咧亦都有一個正面嘅價值觀啦。譬如抗疫能力咁樣，咁咧我哋學校咧就係本身咧係香港健康學校獎勵計劃咧嘅金獎學校，咁咧就攞咗幾次啦。咁咧亦都咧係第一批咧嘅名單裏邊，咁咧所以咧都係喺裏邊咧組織咗蘊藏咗一啲嘅經驗啦。一息間咧我就會同大家咧譬如副校長咧都會同大家喺就住呢4個範疇裏面咧講一講我哋一啲嘅工作係執行係點樣嘅嚇。咁我哋都咧簽署咗咧呢個4 Rs嘅健康精神約章啦，咁咧今年嘅開學禮咧，亦都咧承蒙咧係教育局長咧嚟到我哋學校咧去主持嘅。咁其實咧我哋咧呢一個4 Rs 咧就唔係淨係一個部門去執行嘅，我哋係全學校一齊去執行嘅，係好多嘅部門咧都去有份做。譬如話我 highlight 幾個啦嚇，學生嘅輔導組裏面咧有一個大家見到咧第2項啊，叫做中六失敗日同埋分低係咩嚟嘅咧？因為啲學生咧，我哋都感覺到咧，佢哋應該有啲中意一啲儀式感啊，係咪啊？咁咧，我哋咧就喺有一日咧，就俾佢唔使上堂，就朝頭早咧就俾一啲咧活動佢哋，去建立佢哋嗰個嘅抗疫嘅能力。然後咧就晏晝咧就可以俾佢哋玩啦，佢哋玩到夜晚嘅嚇。咁咧玩到夜晚之後咧，聽日咧就開始讀書啦嚇。咁咧就開始咧正式咧要投入一啲咧即係比較艱苦嘅一啲嘅訓練啦咁嘅樣。咁呢啲咧都係幫助佢哋咧去俾到佢哋咧有一個嘅抗疫嘅能力啦，同埋俾佢哋有一啲空間去玩啦，咁樣嘅。咁我哋咧呢度只係一啲嘅部門啦嚇。咁其實我哋全學校咧咁多個部門咧都圍繞住呢個咧去工作咁啊。咁咧其實咧係4 Rs 係一個好嘅概念，但係咧我哋學生咧，如果你話佢4 Rs，佢往往就要諗下邊食得 R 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嘅概念咧變成一個嘅口號，叫做滿電生活。大家聽一聽滿電生活，你就諗起係乜嘢啦？係咪？嗱，我哋每一日咧都會用手機嘅，我哋嘅手機夜晚都會叉電，係咪？咁叉滿晒電先至會翻學嘅。咁我哋就係利用呢個概念咧，話俾我哋嘅學生聽，你哋都要叉滿電去翻學。其實而家啲學生咧，佢又唔夠運動，夜晚咧又少瞓喎，夜晚1點幾咧玩手機玩到1點幾2點鐘先至瞓，又唔夠瞓，朝頭早又唔食早餐添喎。其實咧飢寒交迫咧，都朝頭早咧都唔知點樣去上堂，唔係集中精神。所以我哋針對呢一樣嘢咧，希望佢哋咧能夠有一個充好電啊，充好電啊。咁當然啦，我哋亦都係基督教學校咧，我哋亦都喺靈育上面咧教佢哋點樣去充電，令到佢哋咧諗到滿電生活，就知道咧充好電先翻嚟學校。咁其實呢個咧都係一個健康，我哋將佢變成一個嘅口號，裏面咧包括咗4個範疇。第一，要休息啦，就夜晚早啲瞓啊 ，to start a good day with a good sleep。每一日嘅朝頭早咧，應該咧都有一個好充足嘅睡眠咧，先至好咧係去start 會有一個好嘅一日嘅，並且去放鬆咧，透過做運動同埋遊戲啦。我哋有好多咧嘅遊戲嘅一啲嘅嘅規劃，譬如話我哋逢星期5咧嘅拉線個堂咧都係活動堂嚟嘅。咁我哋咧有一啲嘅講座啦，有一啲可能佢哋自己去讀書啦，去閱讀啦，或者同老師傾下偈啦。
或者一啲咧係靈育嘅活動，或者咧係其他嘅講座啊，或者係啲打波啊，都俾佢哋去玩嘅。咁咧並且咧我哋咧都好希望佢哋能夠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咧，促進佢哋多啲同學之間嘅交談啦。飲食方面咧，我哋咧食物部啲嗰啲嘅食物咧係好健康嘅。咁咧往往俾人感覺健康梗係唔好食啦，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又覺得好食喎，我都唔係幾明啊。咁咧就9月10月咧，個個我問過佢哋咧，佢哋都好食。並且咧我哋都俾啲家長咧過嚟食嘅。咁咧我哋咧會有一個嘅 lunch 嘅咧，就俾啲家長咧就去報名，然後過嚟咧一齊食。咁啲家長咧都一致覺得呢啲飯盒幾好食喎。咁如果你哋想知道邊間飯商，可以揾我啦嚇。咁咧亦都咧係我哋咧盡量減少啲垃圾食物，即係盡量減少，即係唔係冇。我哋都係有啲雪糕嘅。我見佢哋咧個個食完飯之後咧舐下杯雪糕咧，好幸福。我見到佢哋咁幸福咧，我都好開心㗎。咁並且咧對都有靈性嘅一啲嘅培育啦。好啦，嗱咁咧喺設施上面咧，我哋一定要配合嘅。我哋咧係盡量，其實學校唔係好大，不過盡量將學校咧變成一啲咧多啲佢哋可以活動嘅空間。咁我諗咧頭先好多嘅校長同埋主任都講過啦，呢個咧係一個概念。總之咧會用我哋嗰個嘅空間，盡量咧去俾多啲嘢咧佢哋玩。嗱，見到咧右手邊嗰個咧，其實本身係一個自修室嚟噶。其實最初咧我哋之前呢個自修室唔係咁噶，係一排排咧自閉咁樣噶。不過咧即係冇乜人幫襯。咁咧，於是乎咧，我就改過去變成咁樣。嗱，咁樣嘅話咧，成績會唔會提升咧？我就唔知道啦。多過1-2年，我話俾大家知道係咪成績能夠提升。但係肯定一樣嘢，佢哋應該讀得開心，因為大家一齊傾談，透過傾談，佢哋喺個過程底下咧，會開心、會健康、會快樂。咁大家咧，你幫我，我幫你咁嘅樣。所以我哋將嗰個嘅自修室咧，變成一個咁樣嘅格局。右手邊嗰個。咁並且咧，我哋有一個叫做後花園啊，咁咧就係一個叫做我哋一個伊甸園啊。咁咧呢個伊甸園咧都係好綠化嘅，大家見到，而且都有啲凳喺度，咁其實幾好噶。佢哋喺度咧會食下早餐，傾下偈，有陣時咧睇下聖經，或者同老師傾下偈。咁最緊要咧就係當佢哋咧默書唔合格嗰陣咧行一行咧，佢哋可以咧重新思考下人生啊，然後咧同埋咧可以咧係再諗下咧點樣讀好啲啦咁嘅樣。咁其實咧都係一個俾佢哋嘅休息放鬆嘅一個嘅校園。我知道咧唔係個個公教學校都有啲咁嘅機會啦，係咪？但係有一點咧就係盡量綠化。多啲綠色嘅嘢咧係好嘅，多啲綠色或者多啲凳咧俾佢哋坐下咧，令到我哋嘅校園咁樣咧都係一件好事。嗱，我哋咧學校咧裏邊咧有好多政策嘅，咁我哋咧嗰個嘅農曆新年假咧係完全冇功課嘅，係我咧唔俾佢哋有功課嘅，只能夠咧去閱讀。咁咧其實一則咧俾佢哋嗰啲即係親子即係有啲旅行啊，或者係去探親啊，或者拜年啊嗰啲咁啦。二來咧亦都咧可以俾佢哋休息一下，之後咧亦都唔會有考試。咁我哋嘅測考咧都係半日嘅，唔會話朝頭早咧就要讀上堂嘅嘢，之後咧就去考試嗰啲咁嘅樣。我哋亦都咧有健康周啦，同埋有福音周。咁健康周咧就係成個周，即係成個禮拜咧都會宣揚一啲健康嘅信息。呢啲健康信息咧唔單止俾係學生，並且咧係俾老師嘅。我哋亦都有呢一啲家長學堂咧，係關於精神健康咧，俾我哋嘅家長啦，將呢啲信息話俾佢哋知。嗱，我哋其中學校有一個特色咧，叫多元學習周。咁咧其實咧有大概咧冇話一周嘅，應該大概3-4日到啦，連埋個禮拜6日，咁就唔使翻學㗎。咁咧就全部都係一啲活動。我哋組織咗咧20-30個活動咧俾佢哋，其中咧有6-7個咧係一啲叫境外團，有細個啲咧好多係境外團咧就留喺學校或者喺境內。咁咧就係境內嗰啲咧都唔使錢嘅，我哋用 WiFi Learning 嗰啲錢幫助佢哋啦。咁咧如果境外嗰啲梗唔得啦，要收錢啦，係咪？咁咧嗰啲同學咧都好開心，喺裏邊咧可以有好多啲社交嘅活動啦。咁並且咧我哋嗰個嘅試後活動咧，亦都係好豐富嘅，有成20-30個嘅試後活動咧，俾同學咧係可以去參加。等佢試後之後咧係可以咧係放鬆一下咁嘅樣。咁啊健康食物唔講啦，頭先講咗啦。嗱，3層應急機制大家知係咩嚟噶啦？第一層咧就係學校去檢視啊嘛，係咪先？咁我哋學校咧喺第一層裏邊咧亦都有3層嘅。就係我哋參考呢個暴雨警告，黃、紅、黑。黃色，如果老師發覺任何一個學生佢有一啲自殘嘅諗法，就黃色；如果佢有計劃，就紅色；如果佢曾經 attempt 過，就黑色。咁我哋所以咧，老師咧，我哋係知透過周記或者同佢傾談咧，我哋一發現嘅話咧，就會 real time 咧去 update 呢一個嘅data file 嘅。咁當然啦，我哋要保存得好謹慎吓。咁呢個咧都可以同各位同工去分享。咁咧大家咧可以喺學校裏面咧就住個第一層嗰個應急機制咧，可以咧去考慮一下。咁並且我哋呢個教師發展日咧，唔係淨係
講 major concern 嗰啲嘢啦。咁我哋都會咧係有一啲係身心靈嘅健康俾老師嘅，亦都有祈禱會。休整日咧係計劃緊咩嚟嘅咧？休整日咧，我哋成日休整咧可能唔得，半日都唔知得唔得，可能最少到一堂啦。我哋諗緊就係冇一啲 organize 嘅活動，讓學生同埋老師，即係唔係話 hea 嘅，而係話咧佢哋中意做啲乜嘢咪做乜嘢咯，做啲合法就得噶啦吓。OK 好，咁我將時間咧交俾副校長同大家講一講 implementation。OK， 各位嘉賓大家好啊，我係郭蔭南，崇真書院嘅副校長。咁啊，麻煩即係感謝校長啦。頭先講咗啲好多嘅 planning 啊，咁啊留翻3分鐘時間俾我講 implementation。咁我數過有21張 slide 啊，所以要快啦。OK， 好啊，就翻咧嗰4個框架。OK， 嗱，體能活動方面咁呢個好值得介紹嘅。咁頭先局長都提到啦，喺學校裏面咧一個 cycle 咧可能只係得1堂嘅或者2堂嘅時間咧走去做運動嘅啫。咁我哋希望學生點樣翻屋企做運動咧？咁就好，即係感恩啦！俾我哋1-2年前咧就識到一間初創公司，嗰間初創公司咧就做咗一個 AI 人工智能嘅系統，咁就係俾本來係俾物理治療師用嘅，咁物理治療師就 prescribe 咗啲動作，咁可能嗰個 patient 咧就唔使下下去到物理治療師嗰度，喺屋企做嗰個嘅動作，而個 AI 嗰個系統咧就其實好簡單，一個4尺乘6尺地下嘅畫面咧，即係地下嘅，然後佢攞住個手機影住佢做咧，就知道佢做得嗰啲動作係唔係合乎標準。咁我同間公司去傾，因為佢初創公司比較 flexible， 可唔可以將呢個系統 tune down 佢，俾喺學校裏面用咧？咁然之後咧就係由體育老師佢俾啲動作，例如舉個例，有幾個動作 push up 啊，或者做掌上壓啊，或者做 sit up 啊咁樣，佢哋喺屋企裏面做。然之後咧嗰個 AI 嘅系統咧就睇到佢哋做得好定唔好。咁如果好嘅話咧就坑佢哋，可能咧4個動作，每個動作做5下，可能做3 set，咁就叫佢哋翻屋企做。咁咧就老師咧就透過咧一個系統咧就 mon 到嘅，知道佢哋做成點嘅。咁我哋就試過，我哋舊年咧就揾一班學生咧去試 ，OK， 揾一班健康大使去試。我哋試嘅目的係睇下佢哋肯唔肯做先。即係如果我哋有啲咁嘅系統，啲學生都唔肯用嘅，咁我哋就冇用啦，係咪？咁而個反應咧又幾熱烈，因為我哋話如果你做到嗰啲要求嘅話，我哋有禮物送俾你。OK， 咁我哋第一步咧初步咧，我哋試到啲學生咧就覺得幾得意，肯去做。我哋下一步咧。就睇下，我哋繼續呢個系統嘅話，會唔會就叫啲可能初中嘅同學啦，甚至乎一啲可能比較即係 BMI 即係都唔係好達標嘅同學，喂，你可能要做咯，俾啲獎勵佢，睇下能唔能夠咧就做到一個標準出嚟。咁我哋呢個咧，呢個我覺得係幾有創意嘅一個做法。咁呢個就係一個體能嘅活動嘅安排啦。好啦，咁另外咧，咁我哋就亦都係啦，頭先有同工提過啦。咁我哋有啲新興運動，咁啊唔係淨係籃球、足球、排球啦，咁有啲好得意嘅嘢，咁啊叫啲學生咧一齊去玩。OK， 咁我哋都喺學校裏面咧，能夠推廣一啲嘅新興運動。OK， 咁咧我哋亦都好關注咧老師嘅健康嘅，咁所以咧我喺個健康周啦，咁啊馮老師咧個健康周，咁佢除咗諗活動俾學生之餘咧，咁佢亦都咧係諗啲活動俾教師，咁所以有啲教師嘅工作坊俾啲同事啦。OK， 咁呢個有趣啦，師生烹飪比賽，咁咧就老師同啲學生一齊咧去做一個烹飪比賽。OK。咁個評判咧就唔係淨係咧話好食與唔好食，咁當然啦，即係我哋學校Miss 風咧，佢係有營養學嘅知識嘅，咁佢就嗰啲即係攞到獎嘅同學同埋老師咧，係要睇下嗰啲食物嘅營養啊 ，OK 係咪咧？即係除咗好食以外咧，就有營養嘅，咁去比分，然後咧去選出邊一啲咧組別可以攞到獎，咁呢啲一啲好好玩嘅活動，亦都咧係 promote 健康嘅飲食。OK， 咁嗱，學校小食部頭先校長提過啦，咁嗰啲即係我哋有嚴格嘅規管啦。咁嗰啲煎炸食物啊、汽水啊、鹽分好高啊，嗰啲就我哋唔俾賣嘅 ，OK？咁但係咧，我哋要求小食部咧，呢啲煎炸嘢好食嘅唔俾賣，咁但係又要諗下點樣又有健康，即係又有營養又好食，又要平喎咁樣，咁就係即係做我哋小食部咧都幾難搞嘅，我驚遲啲都冇人肯入標噶啦。咁但係我哋都有咁嘅要求啦。OK，咁咧。健康飲食之餘咧，咁我哋亦都會喺學校裏面咧，我哋會有一隊叫做健康大使，咁佢哋咧都會定期咧喺啲我哋個叫健康教育中心喺學校裏面，就會咧去同啲同學啊，同埋啲家長啊講解 ，OK 咩叫健康嘅生活啦 ，OK，咁我哋都咧健康小食製作班 ，OK，咁啊俾啲同學去做一啲咧小食出嚟，咁啊向啲同學 promote 同家長，咁呢啲都係我哋資訊日裏面做嘅嘢嚟嘅。即係頭先嗱，我呢家講嘅嘢咧，其實係過去嗰一年啊，一啲嘅剪影 ，OK， 好，精神健康嗱，呢個好得意，你見唔見到啊？
咁啊，學校要開心，咁啊最開心係咩咧？咁啊，希望學校裏面咧成為一個遊樂場咁樣嘅佈置，呢個好得意嘅。我哋咧就整咗個成個排球場咁大嘅掟彩虹，啲同學咧喺個lunch time 之後咧就落嚟咧攞個豆包掉落去，咁啊我哋其實派獎品嘅，即係如果掉中唔擲界，咁佢掟完可以排隊再掉嘅，咁啊營造一個開心嘅校園氣氛。OK， 咁給自己的信，咁你希望咧同學咧就可以有對自己有一個正面嘅一個價值觀，咁於是乎咧就叫啲同學寫一封信俾出年嘅自己，咁咧出一年之後咧，咁啊同學睇翻自己過去嗰一年咧有啲咩包袱放低，有啲乜嘢咧唔開心嘅嘢我哋去放低。OK， 希望咧同學咧對自己有一個正面嘅價值觀啦。OK， 咁呢個咧就校長咧度喺新界西聯網裏面咧就同青山醫院咧精神即係嗰邊咧就去整咗個叫做桌遊，即係類似桌遊嘅遊戲啦。咁透過啲遊戲咧係去識別咗同學咧自己嘅情緒。如果亦都你有好多建議喺裏邊嘅，即係嗰套教材套咁咧。如果佢嘅情緒係點樣嘅時候，佢有啲咩對佢哋有啲咩建議咧？咁都建議佢哋去做啦。OK， 好啦，咁呢啲我都唔詳細講啦。咁就嗱，呢個又可以講一講嘅。咁我哋咧就同啲同學打氣啊。咁我哋有陣時咧就會有一個叫做今天為明天擁抱。咁咧我哋有陣時會請啲藝員啊、歌手啊咁嚟學校裏面咧可能表演。咁但係個目的唔係淨係表演，我哋會為另外啲同學喺佢哋嘅學習或者喺佢哋嘅生活上面咧，喺個學業生活上面咧為佢哋打氣。我哋都請個藝員嘅籃球隊嚟學校嘅。咁啊要求即係唔係要求，即係佢哋嚟咧同我哋嘅校隊呢一個比賽。咁好多同學可以睇。跟住之後，亦都係為佢打氣啦。咁呢個唔講啦。OK， 咁頭先校長講咗啦，響多元學習周裏面咧，我哋會帶啲同學出境嘅。咁我哋咧都會響即係其中有一團啦。我哋去年咧有個去沖繩，咁啊去交流啦。咁亦都會睇下日本嘅飲食文化啦。咁今年咧我哋嚟緊咧都會出團啊，我哋會去另一個國家。OK， 咁呢個長者學院啦，咁其他學校都有噶啦。嗱，咁以上咧就係我哋響過往咧，即係過往嗰一年我哋做過嘅嘢，咁最後啦，我今日嘅 evaluation 好快 ，OK， 嗱，我哋會睇一睇，即係我哋會點樣 evaluate，我哋唔係淨係話做咗 ，OK， 做咗啲乜嘢，我哋都睇下做嘅嘢有冇成效 ，OK， 咁我哋會檢視學生嘅考勤情況啦，我哋亦都會同社工一齊傾下，究竟佢依家有啲咩輔導個案啊，有啲咩 cases 佢哋係處理緊啊 ，OK， 嗱，頭先校長講咗啦，嗰個3層嘅機制我唔多講啦，咁學校亦都有 APASO 啦，同埋一啲持份者問卷調查啦。我哋活動啦，嗱，觀察呢度啦，我講一講。我哋每一年咧，我哋每一級會開幾次級會，喺個級會裏面咧，我哋會檢視學生個學習情況。除咗學習情況之外，我亦都會成紮嘅班主任啦、副班主任啦，坐埋一齊，會睇下究竟成級嘅學生裏面咧，究竟而家嘅氣氛係點，大家嘅情緒係點，會唔會太過緊張？尤其是中六嘅同學，佢哋要面對 DSE 啦。咁如果我哋發覺佢哋好緊張，或者佢哋嗰個情緒咧係好負面嘅，咁我哋會做啲嘢啦。OK， 咁我哋會觀察啦，咁亦都係各組會議去檢討同埋優化嘅建議。OK， 最後一張個 slide 呢個就係 OK， 咁我哋會成日檢視我哋嘅學生係需要啲乜嘢嘅，呢個咧係好重要。咁例如我哋前日啊睇個新聞透視，咁又發覺原來太空遊而家咧喺個市面上面啲年青人咧，發覺係原來係好普遍。咁我哋喺度諗啦，究竟有冇啲嘢要做咧喺呢方面 ？OK， 咁亦都老師咧喺各方面咧，我哋會成日去檢討究竟有啲咩可以進步嘅地方啦。好，為咗學生嘅健康成長咧，我哋嘅工作應該點樣去優化啦？咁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顯證討論同埋一個建議嘅政策喺我哋學校裏邊咧去運行緊。咁我今日咧嘅分享係咁多，各位。多謝晒區諾士同埋郭副校。